簡約咧就唔一定求其，白色都唔一定普通嘅喎。今日帶大家去參觀一個啟德 Oasis 嘅兩房單位。好啦，嗱，一入到嚟單位咧就睇到一個咧客飯廳一齊嘅一個地方啦。咁成間屋嘅感覺咧都係白色、雪白色嘅，屋主咧都好精心咁樣佈置佢間屋㗎。咁首先講翻呢個入門口位先啦。咁我哋都係用翻一個咧雲石嘅飾面啦，再加全白色。去做翻呢一個支持櫃嘅，仲有中間呢一度咧，亦都加翻一個金色嘅門框玻璃櫃啦，show 翻啲 display 出嚟啦。中間呢啲位咧，亦都可以放下啲咖啡機啊、水機咁樣嘅。而一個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位置咧，咁屋主咧都會放掃地機械人嘅，咁所以我哋下邊咧都會留個位咧，俾佢個掃地機人咧出嚟工作嘅。側邊呢一度咧就放咗一張咧配襯翻呢一個風格嘅一個雲石飾面嘅餐台，再配翻呢個木腳嘅話咧，出到嚟咧就比較 warm 啲啦。而右手邊呢度咧，屋主自己咧去購買咗一個鞋櫃啊，咁屋主嘅鞋嘅收納量都比較多啊，咁同埋咧都放咗啲好靚嘅裝飾品喺呢一度咁樣啦，掛畫咁，所以成個感覺咧入到嚟嘅時候咧好簡潔啊，成個感覺係啦。咁啊再入去個客廳度睇下啦。好啦，嚟到客廳位置啦，呢邊咧就放咗一張好大嘅白色毛毛嘅一個 sofa，咁對面啦得一個電視櫃啦，咁亦都係呼應翻成間屋嘅設計啦，以白色為主嘅。下邊呢度咧就做翻個條子嘅紋啦，係啦，咁可以放下一啲嘅機頂盒啊，或者係router、WiFi 之類嘅一啲比較雜亂少少嘅一啲物品啦，同時間咧做翻啲條子散熱嘅，咁上邊啦都係做咗啲滲燈嘅設計啦，咁啊加翻啲金鋼點綴嘅。好，咁我哋依家入去主人房睇下。嚟到主人房啦，主人房嘅風格咧都係貫徹翻同個廳一樣嘅，用咗全白色啦，同埋雲石咧去做一個輕奢風嘅感覺嘅。一打開門第一眼嘅就見到一個咁靚嘅一個包包櫃啦。咁呢個屋主強烈要求咧，我哋一定要做呢一個櫃嘅。咁裏邊啦放咗好多心愛嘅收藏品啦，亦都香水啊等等咁樣。咁呢個位咧就好似一個 display 位咁啦，下邊做翻啲櫃桶啦。而呢個位咧就做咗張梳妝台嘅。咁下邊咧屋主都配襯咗一張嘅梳妝椅啦。埋邊咧，今次呢一度個背板同埋個床咧，用咗另一種金絲蠶嘅物料嘅，一個內彎嘅設計啦，咁啊修飾翻成個位嗰個突嘅位置啦。埋邊呢一度咧就做咗一張5尺嘅油壓床啊，下邊咧都放到好多儲物量嘅。嗰邊做翻床頭櫃啦，亦都係配置咗另一款嘅一啲燈飾配合埋融入埋落去成個位置度。今次呢個啟德 Oasis 嘅兩房單位啦，屋主咧係冇做到大型嘅裝修嘅，但係透過早啲規劃、同步覆尺同埋訂造傢俬，最後咧一樣可以慳時間、慳預算，仲可以咧最快咁樣搬入去住。如果你嚟緊頭痛緊點樣裝修，又或者係訂造傢俬嘅話，歡迎留言話俾我知。記得 follow 我 channel 啦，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我係 Benny，下次見，拜拜。